現在南寧嘅天氣已經有30幾度啦，熱得滯啊！熱天我哋除咗飲奶茶、食冰淇淋之外，我諗得到嘅就係苦瓜。咁苦瓜炒蛋、苦瓜炒牛肉，我哋已經食得好多啦，已經食膩啦。苦瓜雞煲，你哋食唔食過？反正我冇食過。今晚我就替大家去試一下苦瓜雞煲到底好唔好食。走！未有咩感覺，叫做係好純好純嘅啲臭青嘅苦瓜麵。好奇怪嘅味道，苦瓜刺身加嚟啲芋頭絲之後，食起身竟然把啱天嗰隻臭青嘅苦瓜麵去開嚟啲啲。苦瓜千里香湯，試下啲湯啊！哇！啲湯好特別啊！佢有雞嘅香味，亦有苦瓜嘅清甜，包括千里香嘅香味，佢都完全激發出嚟啦！啲苦瓜好特別啊！有冇發現？細細一隻嘅啲咁苦瓜，講真啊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咁嘅苦瓜。哇！你睇下，好閪苦啊！隻苦瓜，好難頂，好難頂。唔應該係咁食嘅，應該搭啲其他嘢食至啱。嗰種係泰國酸辣汁。哇！唔係幾掂，喂，佢仲係猛苦嘅，即係點解啫？我都唔係好食得落去，仲係推薦大家唔要咁輕易去嘗試啲咁嘅嘢。你哋可以猜下隻係乜嘢？隻係拎斑蘭同麵粉做成嘅叉燒包，都係青嘅。有冇發現？今晚所有嘅嘢都係青嘅。Oh my god！ 喂，有啲碌，不過好似睇起嚟仲係蠻可以嘅。如果我哋係食平常嘅叉燒包，或者啲外面嗰啲麵粉其實係孖腍嘅，但係隻叉燒包唔知係咪加嚟斑蘭嘅原因，啲咬心係咁容易咬得開，兼係呢種麵韌韌嘅配上一啲有啲鹹、有啲甜嘅叉燒，都幾有特色嘅。佢哋屋寫啲雞應該唔係飼料雞，食起身比較彈、比較實嘅，有雞肉嘅香甜，亦都有苦瓜同埋千里香嘅香味，綜合喺一起都幾好食嘅。食齊啦雞肉，我哋就應該食牛肉啦。咁牛肉唔一定使滾，我哋慢慢浸佢至好食。哎呀，聽講牛肉同海鮮好配。咁我哋竟然放喺牛肉，隻咁嘅八爪魚肯定都要放埋落去一起啦。同埋青菜落去，我哋主打就冇浪費。海鮮點會少賴生蠔？
嗰啲牛肉好新鮮，食起身咧有啲奶香味，但係咧可能我哋碌得有啲過啦，已經比較咁腍啦，稍微有啲老。你嚟食嘅話，真係啲牛肉都係稍微煮一下啲時間啦，千祈唔好碌得太耐。食起來咧係唔有啲咁嘅泥丁氣啊，唔有啲咁嘅海鮮嗰種臭味，都係蠻新鮮嘅，記得生蠔。隻八爪魚食起身，跟我想象中係一模一樣，夠脆、夠甜、夠新鮮。哇！真係可以上頭啊！食齊海鮮，再飲一啖苦瓜汁，上頭到我再唔想再飲佢嚟。呢啲好似都係我哋細時候食嘅啲麵條啦，加2袋至夠喎，1袋係唔夠喎。我哋一碎我哋都冇會浪費啊！我哋全部都會加落去。一直都冇條心加落去啦，閪運啊！啲麵條咧，千祈唔可以煮得太耐，煮得太耐佢就腍喺度，唔有咁好食。所以我哋趁佢仲有啲韌嘅時候拎上嚟食係最好噶啦。一股濃濃嘅快餐麵味，係我哋第一次食嘅味道，冇錯。佢竟然仲有啲 Q 彈，食起身嘅口感同埋啲竹升麵都有啲似。滿足，食餅，收工。簡簡單單又得一餐。今晚嘅 MVP 咧，我認為係呢個湯，因為佢好鮮甜，特別好飲。苦瓜同埋千里香，跟住啲雞湯搭起身都蠻搭嘅，飲起身清甜滿黏。不過有可能係因為我食唔慣苦瓜，唔係好中意苦瓜嘅苦味，所以我覺得啲苦瓜汁好閪難飲。下一次我應該唔會再點一隻苦瓜汁咧。但係咧，其他嘅啲菜我覺得都係比較新鮮嘅，無論係啲雞肉啊，即係啲海鮮啊，啲牛肉都係好新鮮嘅，味道係 OK 嘅。如果佢哋再上咩新牌，咁我哋下一次就一定會過嚟再試一下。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啲結束啦，大家如果中意我哋點個讚啦，最好係加啲關注啦，俾啲動力我哋下一次繼續拍多啲靚嘢。